我第一次贏 M1 撈，哇！今日揸部400幾匹嘅車喎。以我哋傳統嘅認知，200幾匹同400幾匹用嘅胎係永遠都唔會一樣嘅。好彩佢有四驅，坦白啲講，我睇唔到大陸嘅味道咯。Round 1. 嗱，準備啊！1、2、3，使唔使咁快就分到勝負啊，大佬？我第一次贏 M1 撈。Round 2. 嗱，嚟咯，讓錯1、2、3。不如我快啲啊！咦，我用 Sport 去用 Normal 係追得到喎，貼近喎。Round 3. 再嚟咯！啊1、2、3，拜拜。輸啦！今日試嘅兩款 Smart #1，一款叫 Premium， 另外一款當然係 Brabus 啦。兩部車嘅電池都係66 kWh， 而電池供應商咧都係吉利旗下叫做威銳嘅廠家提供嘅，種類都係3元鋰電池。兩款車嘅充電規格係一樣嘅，如果係 AC 最多可以食到22 kW，DC 就可以食到150 kW。兩款車嘅設備咧基本上係一模一樣嘅。唔同之處就係兩部車嘅設計同埋啲配置，大家都見到 Brabus 係有多好多嘅包圍，車側啦、車頭啦，有啲假嘅入風口啦，當然仲有一個比較明顯嘅尾翼。去到車廂裏邊，主要就係物料唔同啦。Brabus 會多用鏡皮，包括座椅啦同埋軚盤，仲有紅色嘅車線、紅色嘅安全帶，腳踏係金屬腳踏。軚盤會一個發光嘅 Brabus 字樣，兩款車嘅 tire size 都係一樣嘅，但係個款式就唔一樣。兩款車都可以用到官方嘅手機 app， 睇到車輛嘅位置啦，可以預早開冷氣啦、充電嘅狀況等等嘅。頭先點解係你揸嘅 Brabus？ 因為我早過嚟到，我揀先。喂，估唔到 Brabus， 都唔係估唔到嘅。我冇實踐過，真係爭幾遠咯成件事。睇數字咧，咁 Brabus 呢個版本啦，咁的確係勁一大截嘅。咁我哋咁樣踩出嚟咧，直頭係，咦？唔見咗喺個鏡度，係嘛？有冇咁嘅表情啊你？誒，差唔多。但係用其他 mode 嘅時候咧，就冇咁誇張嘅。個差距冇咁明顯。但係我估唔到我 Sport 都係追唔到你嘅 comfort 嘅。兩隻 model 啊，大佬4驅喎。咁啊係。我諗所有人留意咗 Smart 呢部車咧，都係會留意呢一款嘅。係 Brabus 版，咁始終價錢你話唔係爭好遠，4萬蚊度咯。最關鍵我諗除咗睇到嘅嘢，係佢個性能即係高咗好多嘅。係即係變咗4驅，428匹，543嘅牛頓米。如果我冇記錯啊，呢啲係可能上一代 M3 嘅數字嚟嘅，而家只係喺一部30零萬嘅電動車仔入邊已經可以得到啦。但係呢個其實個 point 唔重要嘅，其實電動車你想幾大都得㗎啦。其實唔係，對於我哋嚟講，其實係唔重要嘅。係，但係對於可能一般買家嚟講，從來唔會買部 M3 嘅。對於佢嚟講就係一件事嚟㗎嘛。哇！我今日揸部400幾匹嘅車喎，可以。但係我有一個疑問嘅，因為當我去呢架車嘅發佈會嘅時候，哇！呢個數字，呢個樣，唔係即係一部 hot hatch。Super hot hatch 啦，直頭。你計下400幾匹嘅 hot hatch 都係 Benz。係啊 A40S 咯。冇錯。唔知大家知唔知咧？吉利 Benz 喺 Smart 上面嘅關係咧，真車迷應該知嘅。係。其實而家佢哋係合資咗呢間 Smart Automobile 嘅公司啦。咁呢部 #1咧就算係佢哋第一部共同研發嘅一個車款嚟嘅。Mercedes-Benz 咧就做啲 design 嘅嘢，咁你話 tuning 啊生產嗰邊咧就交翻俾吉利嗰邊做嘅。其實你睇呢啲咁嘅出風口啊，隱隱約約覺得係 Daimler 嘅嘢嚟嘅。仲有呢一個馬鞍係好哇，好 identical 啊呢嚿嘢。其實入到嚟睇咧，同 A Class 啊，或者GLB 啊嗰啲感覺都幾似，設計上似，啲質地都似。所以啲質地係唔錯嘅。普遍我覺得而家嘅國產電動車咧，其實佢哋都會做得盡量 fancy 啲。係，但係 fancy 有陣時唔係咁容易掌握嘅，又好容易 over。咁呢架其實佢都係玩一啲 stylish 嘅路線嘅，即係有啲似 mini 咁，我哋係玩 stylish 嘅。咁 Smart 都係呢樣嘢。你其實望落去咧，成架車嘅設計咧，好 harmony 嘅成件事。但係又好簡潔咁嘅啲嘢，真係有啲似歐洲人做嗰啲設計。所以第一次我哋去 launch 嘅時候咧，見到部車個感覺幾好嘅。
不過嗰日燈光好昏暗啦，係今日出到嚟陽光普照，開埋呢個大天窗咧，再睇架車真係 OK 嘅。加上佢其實個後座都幾大。如果以呢個尺寸嘅車啦，其實佢同架 Golf 係差唔多長度，不過佢 wheelbase 長啲，都幾高添嘅，絕對唔係 hatchback 嚟嘅，即係你埋到身坐到上去咧，其實係 SUV 嘅感覺。不如而家你篤一腳嚟睇下。轉咗 Brabus mode 未？係啊，轉咗啦。好啦，大家都睇下。呢個力量咧，比我哋早前試嗰部 Model 3 Long Range 咧仲要誇張，仲快呢部快，即係如果計直路咁樣爆上去，係啊，即係明顯係快，同埋個力爆得勁啲啊！3點幾秒喎，0至100。但係呢個數字咧，真係自己 enjoy 下 OK 嘅。我覺得佢唔應該咁樣係咁射爆呢架車，佢揸出嚟嘅感覺唔應該係咁樣嘅。嗱，大家都留意住佢加速咁快，馬力咁大，扭力咁大，係咁大家都自然對佢有好大嘅期望嘅，好大遐想啦。係啊，掛住 Brabus 呢個名。但係我哋今日試咧，架車又唔係話完全唔襯呢個馬力，不過佢真係有一啲嘢咧，我覺得可以再改善嘅。有呢架就1.9噸度啦，另外一架入門版就1.8噸，相差唔係好多。但係個車身咧比架 Model Y 仲要高嘅，咁個離地距亦都高啲嘅。咁你見個轆個輪拱係啊，個沙板同條胎幾鬼闊啊，幾遠嘅距離，懸掛嘅行程都一定有一定嘅行程。係揸落都係長，但係佢真係咁重嘅車身咧，其實有少少似我哋上次同阿龍 Sir 傾架 GT4 RS 嗰陣時，其中一個話題就係你夠重量啦，你個彈弓理論上係要 set 硬啲，個行程盡量短啲咧，就寧願佢彈嘅時候硬啲彈一下，短速啲咯。係啦，即係釘得住，但係呢架有少少釘唔住，喺個爛啲嘅路嘅時候。如果喺大霧山 up and down 好多彎，咁你去盡量去發揮呢架 Brabus 嗰個性能咧，即係嗰個加速力咧，其實咧佢嗰個 dynamic 係會有少少吃力嘅。喺底盤上邊，佢未做到話真係完全適應呢種 super hot hatch 嘅 setting 嘅，但係力量就已經係 super hot hatch。咁當然你可以揀 mode 嘅，係啊，你可以揀 comfort mode，其實慢慢揸都 OK 嘅。我今日揸咗幾個 mode，我都最中意係 comfort mode 嘅。我都係，因為 Sport 同埋 Brabus 咧嗰個油門都係 tune 得比較 sensitive，真係大力啊！咁你好快就啲力會湧，咁你就會自然冇咁 linear 個感覺，控制個力量嘅時候，反而 comfort mode tune 翻油啲，佢唔使一嘢用晒所有力咧。嗰個油門嘅反應，我會覺得自然好多，揸落我都舒服啲。特別係呢啲咁嘅 S 彎咧，又急又成嘅 S 彎咧，起油嗰下好尷尬，有陣時都好似好急咁，又要縮一縮咁。係啊，就係你好難握住個油門去 keep 某個速度。我扭呢個彎順啲，你一踩落去就佢就想湧出去嗰種感覺。咁都幾狼死嘅嗰種力量，韞唔住呢隻 Brabus。係，不過大家要知道一點，佢雖然掛住 Brabus 呢個名啦，力量係比嗰部普通版勁好多嘅，但係佢又唔係汽油車 Benz 嗰種 Brabus 咧，成架車由佢 tune 埋啊。係 tuning 上其實兩架車係好接近，幾乎都冇分別。聽講呢部個 brake 會稍為勁少少嘅啫。你其實留意到一點咧，就係兩架車其實連Tiling 都一樣，一模一樣，用嘅 model 都係一樣，係個樣唔同嘅咋。以我哋傳統嘅認知，200幾匹同400幾匹用嘅胎係永遠都唔會一樣。係，當然你可以講，因為佢有4驅，啲 traction 係可以分攤俾4個轆，係冇錯，而唔係另外一架只係後驅。咁但係我覺得去到400幾匹，即係哇，你都接近 M3、M4 嗰個級數。其實就應該要用啲 traction 再高啲嘅胎。其實佢個 regen 我哋係未係用到最大嗰隻嘅 standard 啦。咁又另外仲有一級高少少嘅 strong 啦。係啊。咁你再可以揀埋用 e-pedal 嘅，即係一個油門就控制晒開車停車㗎啦。我覺得用 standard 係較為順啲嘅揸法。冇錯。e-pedal 我頭先都試過，我覺得好犀利。即係個拖力好勁咯。係啊，即係尤其是佢將近停嗰下都幾犀利。你知我都俾 Tesla 訓練有數啦，一個 pedal 嘅習慣我已經好強㗎啦。係，但係呢架我都要學一學先得。總括嚟講啦，無論呢部定係另外嗰部單摩打版，我都係覺得Comfort Mode Standard 嘅 regen 咧揸出嚟係最舒服。係啦。可能真係講緊
嗱大家唔好怪。因為佢成日覺得我冇望前邊，就有個探測住我、監控住你啊個眼球個位置嘅，就以為我望開第邊。你走去睄得個標板啊，或者其他嘢耐咧，佢即刻會係啦，就會提你啦。個 Head-Up Display 都會大嘅字彈出嚟嘅。喺一啲好短嘅路途裏邊，佢突然加速你，特別喺 Brabus Mode 嘅時候，都幾驚人嘅。即係我諗唔到有啲乜嘢嘅汽油車做到呢一種嘅表現。就算要做，可能我都要拍低兩個波，咁嗰啲啊。但係真係喺彎上邊咧，好彩佢有四驅。其實佢唔係好願推嘅，個尾亦都唔係願走嗰隻嚟嘅，但係咬得實嘅。咁必要時佢四個轆做嘢都知嘅，都幾明顯添嘅。即係佢分配個動力啊，cut 一 cut 你 power。特別係落山就更加明顯嘅，即係落山到你扭軚幅度某一個角度比較多嘅時候，架車一沉得多，開始冇乜 traction，佢就即刻做嘢。但係我就成日都係覺得條胎係提供唔到一個合襯嘅 traction 俾佢，佢就好靠個四驅去做嘢。咁到四驅都做晒嘢之後，條胎做唔到咧，其實就有少少想推出去嘅感覺。我講緊咁嘅情況之下，係發生喺你力量好大，我即係俾得幾狠嘅油門，同埋啲彎係真係不斷嘅好急嘅左右右，反而係呢一種大少少嘅彎，我俾住油去咧，其實佢嘅四驅度仲做到嘢。只不過你問個溝通係咪好清晰，我覺得未係嘅。加上條胎都係肥仔啦，咁所以都 filter 咗好多嘢。你咁講我又醒起喎，即係喺某一啲好急你連續 S 彎咧，真係覺得個胎套係撐唔住，要彈翻嚟轉頭嗰種。所以我個感覺係更加模糊啊！個彎嘅準程度同喺彎嘅時候，佢臨近到佢做唔到嘢嘅時候，我唔係好清晰嘅。所以呢條胎其實總括我就覺得唔係太夾呢部車嘅。但係另外一部就冇咁大問題。即係阿龍 Sir 喺有一集嘅講電動車嗰度都有講過，即係點解啲胎電動車會咁薄？係有講過原因嘅，有原因。咁唔係單純為咗靚仔嘅，咁但係而家好多特別係國產嘅電動車咧，好多時都唔會用咁薄嘅胎嘅，因為佢哋想舒適少少。咁呢架慢揸嘅時候，以 comfort mode 嚟講係 OK 嘅，係。但係佢背後係3點幾秒0至100啊嘛。我哋都有啲問題嘅，即係唔係見到 Brabus 就要抱住跑車個期望。就算好啦，我哋撇除呢樣嘢啦，咁我覺得如果純粹以價錢，咁佢30零萬啦，另外一部30萬有找啦，咁我入到嚟車廂見到嘅感覺啦、做工啦、質地啦，我係覺得哇，國產電動車對於其他牌子都係一個威脅嚟，即係始終成本可以，原來可以做到咁平。我淨係見到呢啲 mon 咧個 quality 咧，同撳落去嘅反應啊，加上佢已經內置咗 Spotify、Apple CarPlay 啊，冇錯 ，Beats Audio 已經有喺度。坦白啲講，我睇唔到大陸嘅味道咯。其實佢入邊呢啲 interface 咧，我覺得有少少似 Tesla 嘅，即係例如呢啲掣嘅擺位啦、風啊、溫度啊，同埋呢個有個車仔都係咁嘅嘛 Tesla。但係佢亦都冇一啲實體掣喺呢度啦。不過佢就再 add on 加咗個標板喺前面，咁呢個都係好事嚟嘅。即係將啲嘢分翻開少少，例如你而家係可以睇到嗰啲 link keep 啊、音樂啊、速度啊，咁嗰度又多咗一樣嘢啦。同埋有 Head-Up Display， 兩部都係 Head-Up Display。係啊，都幾齊料嘅。呢個天幕又夠大，所以論設備30萬頭，其實都係幾吸引。都高嘅，都高嘅。如果你俾我揀啦，我都係會揀 Brabus 嘅。我哋爭4萬蚊，係啊，性能係多咗好多。我用唔用我嘅事啊？係啦。二來就係裏面真係靚啲喎，我又中意啲鏡皮，又有呢啲 Brabus 章。咁嗰部都唔係差嘅，即係嗰部白色就好似 Q 啲啦、硬啲啦，但係呢部有型啲喎。我當你供車，你供幾千蚊，其實供到幾百蚊啫嘛。仲有個里程唔係相差好遠啫嘛，係爭幾十咯。係啊，爭幾十。呢部都去到400啦。係啊，所以冇理由唔揀呢部。不如大家又話俾我聽，你有冇理由揀嗰部啊？就係爭呢個死肥，或者上去轉日本。好啦，咁今次試車就差唔多啦，大家記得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撳鈴鈴啦 ，like 同埋我哋 Facebook、IG 啦。飲唔飲嘢啊？飲啊！我真係追水落去。呢度有個雪櫃，算唔算係雪櫃咧？其實總之塞啲嘢入去會凍嘅咯。係啊，因為個冷氣風口都會吹埋。係有個好大嘅冷氣風口入邊。對上一部我試有雪櫃車，好似係賓利。我係飲香檳㗎。你飲水咧咁樣，梗係啦。好啦，拜拜。